翻嚟醫生會客室，繼續咧，我哋講呢個運動同埋營養嘅，咁亦都係有運動營養師阿陳全賢啊，我個好朋友阿 Lisa 喺度啦，繼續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哋上一集咧，我哋就講咗一啲嘅普通嘅市民裏邊嚟講，佢哋對個營養或者係一個飲食上邊咧，應該要注意嘅，或者有啲嘅謬誤啊咁樣啦。咁其實我哋今一集咧，我想我哋集中啲就係講運動同埋營養。咁啊，有時咧，我哋咧就即係好多時候咧，啲人咧就係會自己會有一啲好奇怪嘅諗法嘅，例如就話佢空肚去跑步。咁啊，當然呢個就即係大家唔好隨便嘗試啊！即係我只係舉個例子就嗱，唔好話正確㗎。但係空肚去飲步，空肚去跑步，咁咧佢會覺得咁樣咧就好似係咪應該減肥咧，可以 burn fat 咧可以好啲啦。又或者咧，即係食完嘢之後咧，隔一段比較耐嘅時間先去做運動，好似咁樣係咪好似消脂咧可以容易啲啊咁樣嘅？你會點睇呢啲咁嘅各式各樣嘅呢啲咁嘅方式咧？我都聽過嘅嗱，其實咧都有啲研究指出咧，究竟空肚做運動好啲啊，定係食飽肚做運動好啲咧？咁呢啲實會有嗰個 argument喺度嘅，但係如果你問我咧，就睇翻嗰個人平時嘅飲食夠唔夠啦？譬如話佢不嬲都係低碳嘅，咁當我哋瞓覺之後咧，其實我哋已經好多嘢都乾糖㗎啦，即係我哋嗰啲碳水化合物。咁你一起身已經係一個乾糖嘅狀態去跑步咧，你嗰個表現就一定唔係咁好㗎啦。因為其實碳水化合物我哋最快嘅能量、最快嘅能源一嚟咧就要爆炸式咧，我哋嘅血糖就係碳水化合物啦。咁如果你已經係乾糖咧，就真係蝕底咯。你係會有可能又用咗你嘅肌肉。上次講係啦，係啊，當然都會有脂肪啦。咁但係你就慢咯，我又覺得唔抵咯。最好就食翻啲嘢會好啲。所以呢個好多年前啦，阿 Lisa 唔知有冇聽過，即係有個天王就講過就係你唔好飽肚食早餐啦。係，我好中意個天王嘅，係，冇錯。好啦。係，大家知啦嚇。咁嗱，好啦，我哋講運動營養咧，係啦。嗱，咁我哋頭先講咗一個，即係我諗嗰個都唔係一個，似乎都唔係一個最理想嘅做法。冇錯。咁嗱，運動嘅能量嘅來源啦，即係我哋講嗱，運動我哋嘅 energy 點樣嚟咧？係咪我哋食完嗰餐飯嚟咧，還是身體真係會好似好複雜咁進行一個新陳代謝嚇，然之後就會一運動就會燒脂啊咁樣咧？嗱，其實燒到脂肪咧都要啲時間。上一集都講過咧，脂肪咧係一個儲存，即係等我哋冇嘢食嘅時候，或者有需要嘅時候，會叫佢出嚟做血糖嘅。但係叫佢出嚟咧就比較慢。咁最快咧就係我哋嘅碳水化合物啦，即係我哋嘅血糖啦。咁所以我哋首先要分得開唔同嘅食物種類，佢對於我哋運動表現有啲咩幫助先？係啦。咁首先咧，我哋碳水化合物咧就係我哋最快嘅能量。咁所以如果譬如話有啲人中意跑步啊，一啲快嘅運動咧，我哋點都要一嚟咧就俾啲快嘅能量佢，即係我哋所謂嘅高 GI 啊，高升糖值嘅食物。白蒙蒙嘅食物，我哋以前唔準食咧，而家你係即刻要去跑步、要去表現嘅時候，就要食白蒙蒙嘅嘢㗎啦。因為你做運動。係啊，因為你要做運動，你即刻要俾個能量佢。咁係高爆炸性嘅。高爆炸性嘅。咁相對嚟講咧，其實蛋白質咧，你食咗佢有冇作用咧？其實佢個作用講緊運動前咧，係唔係太大嘅？點解咧？因為蛋白質咧，佢係氨基酸啊嘛。氨基酸你又唔可以俾即時嘅運動佢，但係又令到我哋個胃咧要去分解佢。要去消化佢，咁當我哋有嘢食喺個胃度要消化咧，啲血就走晒去個胃度，咁我哋啲手腳係要嚟做運動噶嘛，咁嗰度又唔夠血咯喎，咁你咪又蝕咗咯，就分工不暇，係啦，分工不暇，又要消化又要做運動，咁啊幾辛苦，唔係幾辛苦啦 ，multi-tasking 得太緊要，係啦，仲要啱啱起身，個人都未醒係咪？咁又相對又係啦，脂肪更加冇用啦，你脂肪你吞啲脂肪落去，其實你又唔需要咁多能量，同埋又要消化啦。但係有時脂肪咧係令到我哋嘅腸胃咧係容易啲不適，咁所以咧我哋運動前最緊要就係碳水同埋流質。呢兩樣嘢咧就最需要嘅營養素啦。嗱，我哋一般咧如果係運動咧，就通常我哋會分係帶氧運動啦，咁就亦都係有啲叫做阻力運動啦。咁然之後就再去到一啲就係比較即係啲比較長期少少嘅，譬如啲即係馬拉松啊，或者比較即係長時間90分鐘以上。咁如果係咁樣嘅分類。
可能未必足夠㗎嚇，即係你可以補充下呢？係你覺得咁樣嘅一般佢哋呢3種嘅，即係或者呢幾種嘅運動嚟講咧，咁嗰個營養，我哋喺運動之前應該點樣補充咧？嗱呢3類咧聽落亦都實質上係唔同嘅運動類，但係其實佢哋3類咧都係要碳水。都係要碳水，重要嗱。你講緊舉鐵嚟到講啦，因為你舉鐵係爆炸性嘅運動噶嘛，你唔係好煲佢噶嘛，即係唔係啊？已經去到係啦，去到盡㗎嘛。係啦。咁所以你一諗到要去到盡嘅時候，就諗碳水啦。係。咁你樣樣嘢你都冇嘢係慢慢嚟噶嘛，咁所以都係要碳水㗎啦。咁所以呢個一定要啊。但係你話反而飲食之後啦，做完運動之後咧，究竟我哋係要啲乜嘢營養素咧？嗰度咧就譬如話你跑馬拉松啊，你爆炸力啊，定係你嗰個即係呢一個長時間嘅運動量之後嗰個營養素咧，就或者有啲區別啦。即係嗰個份量啦。可唔可以咁理解咧 Lisa？ 即係就算係你做一啲普通嘅心肺，我哋叫做所謂嘅去到 Zone 2，你可以係 talkie 嘅咁嗰啲啊，咁嗰啲嘅運動你都係要碳水，阻力運動更加要碳水。就算係你去到一啲馬拉松嘅90分鐘以上嘅嗰啲高強度嘅嗰啲，即係比較長時間嘅嗰個咧，都係要碳水。係，但係個重點就係幾多碳水。係。全部都要碳水，但係有啲咧就係講緊1個 gram 嘅碳水每公斤1個 gram，有啲可能去到去4個 gram 每公斤，就睇翻你要做幾耐，同埋睇翻你本身個體質，究竟你係一個運動員啦，定係只不過係一個即係OL 啊，只不過想令到自己健康啲，又係講嗰個目的性啦。但係碳水一定要幾多幾時？又係嗰個 Lisa 嗱，可唔可以即係俾啲實際嘅例子？就係譬如一個60公斤嘅平均嘅，即係唔講性別啦。咁一個60公斤嘅人士，佢如果進行一啲即係帶氧運動，佢應該佢個 carbo loading 啦，我哋講係即係一個碳水嘅之前嘅補充咧，應該要幾多？又強力運動啊，或者係一啲比較長期嘅運動，咁有冇一啲咁嘅指引咧？嗱。咁樣我哋首先要睇佢嗰個運動，譬如話60分鐘，一個正常嘅 program 咁樣樣啦。咁其實佢1個鐘頭到2個鐘頭前食翻佢平時嘅早餐又好，晏晝又好，其實已經足夠㗎啦。1-2個鐘頭之前。係啦，正常嘅餐飲。正常，你啲餐飲係要有碳水化合物啦，又有蛋白質啦，即係正常食。唔食餸唔食飯嗰啲喎。冇錯，唔係食餸唔食飯嗰啲啦。咁跟住，如果譬如話佢真係有目的性嘅，去90分鐘或以上嘅，或者佢去到好盡嘅，咁有可能咧1個鐘頭前咧就開始要補差唔多，你話60公斤啊嘛，60克嘅碳水到啦，60克嘅碳水，即係每1個 kilogram 你俾1 gram， 咁最好嘅咧，我會覺得係飲一個 sports drink。一個 sport drink 係啦，一個平時嘅 sports drink 點解係好咧？因為佢有糖，佢有流質，去 prepare 你將會做緊嗰個運動。但係你話唔係喎，直情跑馬拉松嘅時候咧，就係譬如4個鐘頭前容許啊，因為而家馬拉松好早㗎嚇，約4個鐘頭前就每個鐘頭都要補坐底每公斤1克嘅碳水化合物啦。即係你4個鐘頭前就60克嘅碳水化合物，第三個鐘頭前有60克嘅碳水化合物，有2個鐘頭前有60克，到你開波為止。即係嗰4個鐘頭都要補4次㗎咯喎。冇錯啦。嗱，我知道咧，我哋嗰個觀眾裏邊有好多真係玩即係全馬10K 啊嗰啲濕碎啊，同埋我哋亦都有唔少人咧係玩超馬嘅，即係譬如玩100嗰啲嘅嚇。咁所以嚟講咧，大家留意下嗱4個鐘頭。嗱，我想睇下60 gram 嘅 carbo 係咩概念？係咩？即係有咩例子咧？即係除咗嗰個 sport drink 啦，sport drink 就1個份量啦。50 ml 就差唔多30克啦，差唔多。500 ml 差唔多，即係飲咗1 litre 㗎咯。1 litre， 咁呢個首先啦，1 litre 啦，咁當然啦，因為你4個鐘頭前每個鐘頭60克，你冇理由整4 litre，咁又誇張咗少少。咁但係即係譬如話你慢慢開始飲個 sports drink，跟住第2個鐘頭你嗰60 gram。2塊麵包
等於50g 到，哦，切片麵包。係咁但係記住，我哋要食白麵包喎，唔好咁難消化嘅嘢。嗯咁再加啲果醬或者加啲係啦甜啲嘅嘢，咁啊好味啲咯，好容易係啦，好容易。嗱 Lisa 批准你哋食㗎啦，係啦係啦，咁跟住就有可能有生果啦 Yeah 生果譬如話拳頭咁大嘅咧，差唔多20-30個 gram 嗰個碳水㗎啦。咁你又可以譬如話食個生果，跟住又有可能仲有啲咩嘢食啊？食啲 cereal 即係嗰一刻咧就唔使咁高纖嘅 cereal 㗎啦。係你可以譬如話食你嗰啲啲啊多啲提子啊，係啦，有提子乾嗰啲都可以。咁所以呢啲就係你自己要分佈同埋睇翻你自己嘅腸胃食唔食到。我永遠講啦，你唔好比賽前先食新嘢。你永遠係要慢慢去試去調節咯。係嗱呢個當然仲有好多嘅變化啦。咁啊，運動營養師阿 Lisa 咧，淨係即係俾一個即係大家可以參考下一啲咁樣嘅。我諗上網或者好多嘢都可以計到你自己嘅體重，你可以點樣去補充，就係 1 gram per kilo。咁然之後，你可以分開時段咁去補充，令到自己咧嗰個 carb loading 咧係可以幫助到你嗰個 sports performance 嗰個運動表現咧係可以正常啊，或者係符合你心目中嗰個嘅所謂嘅 PB 啦。咁啊，大家都係想達到 PB 嘅啫嚇。咁嗱，其實咧我哋講嗱運動前我哋要做呢啲啦。嗱，咁不如嗱我哋一步步嚟。咁中間我哋需唔需要做啲咩嘅補充咧？如果係多過90分鐘，或者係多過60分鐘，你係好強烈嘅運動量咧，就每一個鐘要30至60克嘅碳水化合物。咁你又係咁又係咩概念咧？因為去到中間嘅時候咧，食條蕉咯，係食條蕉可以就同埋要睇下你嗰個運動係乜嘢嘅狀態，你可以補充到啲乜嘢。即係我成日講咧，三鐵嗰啲好開心嘅，黐喺佢架車度咧有好多唔同嘅，係一個付費咁樣嘅。但係但係如果譬如話你跑步嗰啲，真係一啲好強烈嘅馬拉松選手咧，佢甚至乎乜都唔帶。乜都唔帶，你話係咪會令到佢表現冇咁好咧？係嘅，但係你擺咁多嘢，佢得閒又食啊，令到佢表現更差。係啦，分心。喂，幾時又攞隻蕉又攞隻 gel 咁樣？所以其實真係要睇佢係玩咩運動，同埋佢嗰個咩質素。但係30至60，通常我就係講緊你自己買一啲補充劑，買啲 gel 啊，買啲sports bar，自己睇個 label，就差唔多30至60克每個鐘，咁就得㗎啦。係啦。咁嗱，呢個中間大家嗰個嘅保護咧，當然亦都係要飲水嚇，冇錯，水分嘅補充亦都，因為你咁劇烈嘅運動咁長時間，尤其係嚟緊就嚟有夏天咧，我哋亦都係要注意個水分嘅補充啦。係啦，嗱咁好啦，做完啦，真係做完運動啦，咁啊幾時係補充咧？咁嗱呢樣嘢咧，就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就係話，我做完運動食翻晒，咁咪打晒和咯，係啦，咁嗰個體重管理呢個運動嘅概念係咪冇咗咧？咁嗱，我哋運動之後應該點樣去做一個營養補充？侯醫生你講得好好啊，就睇翻你個目的性啦。如果你真係要減磅嘅，真係冇補充，真係由佢燒落去啦。咁你話燒，你頭先話可以會燒肌肉嘅喎，係咯，係會，係。但係你當你想體重管理嘅時候咧，其實係好難係。肌肉唔流失嘅，你諗下，如果你100公斤嘅話，你咁嘅體型有脂肪有肌肉，你冇可能去到80公斤，即係減20公斤嘅時候，你1磅肌肉都唔流失㗎嘛。係啊。咁所以你點都要乜都流失㗎啦。咁所以咧係乜都唔好補，由佢食得乜嘢就由佢食啦，即係個桶。跟住當你體重管理得 OK 嘅時候，我哋就講緊翻轉頭去標翻啲肌肉啦。通常你話要增肌減脂，我通常係攞2個 process， 永遠我係行減脂先嘅，因為呢個我容易啲控制。嗱，好緊要。減脂係緊要過減磅，係啦，增肌係先，跟住之後，當你減到咁上緊，就 switch over 去增肌個動作。因為頭先講啦，我哋增肌係要多啲卡路里，增加任何一樣嘢都要多啲卡路里。你減任何一樣嘢，你都要 cut 卡路里。你點可以又 cut 卡路里又增卡路里又做到嗰件事咧？係要2樣嘢，咁就會好啲。咁當然啦，我通常幫我啲運動員嘅就係preserve， 即係令到佢嘅肌肉唔好流失得太多，但係減到脂嘅狀況。當佢哋轉翻轉頭就冇咁辛苦，呢個就係可以做到嘅。咁又講翻，咁如果你係減磅就即刻唔好補充，
飲水，跟住譬如話1-2個鐘頭之後食翻你正常嘅餐咯，你係啦。咁如果你話唔係我係一個運動員嘅，一定要 within 最好30分鐘內補充翻你流失啲咩。如果唔係就真係食你啲肌肉啦，咁你又得個吉。所以嗱，咁我諗係視乎即係佢個目的係乜嘢啦。冇錯。如果佢係一個正常嘅運動員嚟講咧，其實佢係應該要補充翻。即刻冇錯，同埋流質嘅水分，你頭先講得好啊，水分好重要啊。咁另外，如果你係真係想減磅嘅，咁就可能係加2個鐘頭先開始食嘢。係，咁就會好啲，1至2個鐘頭啦，就會好啲啦。係啦，1至2個鐘頭啦。咁嗱，但係如果我真係好貪心，我又想減脂，又想增肌，咁應該點樣補充咧？嗱，就係啦，減脂先啦，咁你就唔好食嘢住啦，唔好食嘢住，忍住啦，忍住，同埋個 program 咧都唔好做一個增肌嘅 program， 你又係蝕嘅。你喺度做一個增肌嘅 program， 但係我冇俾足夠嘅營養素你去增肌，咁你咪繼續蝕多啲你個肌肉咯。因為你增加肌肉嗰個 process 係你要整爛咗你嗰啲肌肉纖維，跟住修復先至再變大啲噶嘛。咁所以咧，你點一定會破壞你嘅肌肉㗎啦。咁如果我哋係唔諗住即係減脂先咧，你就唔好破壞得太犀利啦，就嘥咗嗰啲力氣啦。咁做啲 cardio， 做翻一啲strength training rather than 一個係 hypertrophy， 即係令到佢爆肌嘅 program， 咁就會好啲啦。所以嗱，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大家喺嗰個運動嘅選擇啊，同埋營養方面咧，大家都要好好配合嘅。因為其實而家好多時候咧，大家都可能有好多嘅減肥方案啦。除咗話即係你跟足個飲食啊，或者係單純係靠運動，而家亦都有好多嘅針劑可以幫到大家去調節翻你嗰個體重嘅。咁但係任何嘅減肥，頭先好似阿 Lisa 咁講啊，咁佢從一個運動營養師嘅角度嚟講，其實都話俾我聽，任何嘅減脂或者體重管理嘅運動嚟講咧，都可能會流失嘅肌肉嘅。我都覺得係呢個係一個必然嘅一個我叫做 necessary evil， 即係話佢必然會發生一個嘅問題嚟嘅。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如果冇做運動嘅時候，我哋啲肌肉咧，其實好似和牛一樣。裏邊好多脂肪嘅，咁但係我哋運動嘅時候呢啲肌肉會實咗噶嘛，咁咪將啲脂肪啊嗰啲就會分解咗啊咁樣，咁你嘅肌肉好似表面上咧係瘦咗嘅，咁所以係點解運動係整個你嗰個嘅體重管裏邊咧係必須有嘅一個方案。冇錯。好，咁呢一集我哋講住咁多，下一集我哋繼續聽下 Lisa 繼續去幫大家去破解好多飲食同埋運動嘅謬思。